咁咪啱啦！我哋今日去更加唔係更加嘅，搭1個鐘車左右。OK。點咗啦？西瓜卡在这吗？跟帖。不能吧？哦，唔係好大嘢，唔使買啫，行呢度嚟。點啊？嚟到郊區，我哋都好耐冇出過近郊。我感覺好似有步，係一條大街咁樣就通去晒城。有啲字喎，食咗佢先啊！我哋就係想食呢一間拉麵一排啲時。哇！唔心急喎，小朋友。好，想買咩？呢個我要麵。呢個係蝦醬油，你要睇下豚骨，你要邊個啊？我頭先睇呢個，我想食唔食呢個都好喎。我食呢個。好啊，食呢個黑嘅，跟住要有蛋啊，跟住就呢個。好，跟住到我揀。我要海螺，唔係一齊買，一齊入錢。極啊，玉子，我要海螺香呢個啦。好 ，total 2750蚊。我入2800。呢度要揀啊，揀現金先，係啦。跟住你就喺呢個位入錢，小姐2800蚊，2750蚊。你要喐過去，逐個，係啦。仲加少少啊，望住入。仲加100蚊，係啦。啊，好叻，我用晒啲散銀喎。好，跟住就撳中間黃色，係啦。
完全冇錯意，係要買飛先，跟住之後我哋先排隊。係啊，好好有遮嘅，非常好。ありがとう。Hello。把你干嘛？没。要算共晒啦你。哇！個蝦好唔出上去喎。じゃあ2席ですね。折りたたまない。どうしていけば。哇！食完個飯有陽光。好唔好食啊？好食喎，冇咗個黑雲。係啊，唔錯唔錯，推介。攬住冇走晒，哇！係行人專用區嚟㗎呢度。哦，冇，可能。哦，車站喺呢度。多啊！好似嚟咗長洲喎。啊，行啦，望下 Missy。啊，好搞笑啊！係咩？呢個膠紙咯，太在乎限定，呢度限定。不過對呢個係，有灰碟喎。係啊，我覺得幾得意。我想買呢個碟仔啊，係啊，同埋呢個。我都係要。行完先啦，費事拎住走啊！係啊。而家擒下小水你幫我打開佢望下。哇！我第一次見佢即時寫得咁靚，通常就係領喺後面。唔知幾時可以填滿咧，同埋有呢度嘅地圖，我哋可以沿住呢個地圖去行。太在乎天滿宮，仲修葺緊。哦，好彩嗰度嚟好好天，超多人，我哋去行下，100円。哇！又係大吉啊！好嘢，又可以留起，唔使綁喺度。但係留意翻啊，抽大空嗰啲咧就要綁喺度，啲大吉呢啲咧就帶走個運。有各式各樣喎。啱啊！買個俾啲女細啦，呢個好得意。跟住我就邊個屬馬？冇人屬馬喎。
我就要紅色。呢個婆婆，即係其實簡單啲嚟講，搭個幾鐘啊？有冇個幾鐘？冇，差唔多9個字，等車等咗8個字，就係食拉麵。尋晚就已經開始睇呢個人。啊，慢慢行翻出去，我想買個 Miffy 嗰啲。係啊，嗰個點係幾得意？唔好買甜。你寧願翻去食嗰啲洗我就唔中意買甜咯。你應該買翻去同佢食仲好。呢段片要留低啊，Darling！呢個哇，有日落仲唔係有日照日光仲靚。哦，呢個位好靚喎。我知買嘅。好啦，我哋飲下嘢啦。坐低飲嘢。嗱，你講過話你唔食雪糕，你一啖都唔好食。冇錯。又話唔食雪糕嘅。我就係知你係咁樣，唔想對住個。我就知你咁樣，所以就嗌一個雪糕，你唔好食啊！咁我食啦。我真係唔食。好啦，咁你一啖都唔好食，你淨係飲你個杯嘢。係。一粒丸都唔俾你食，一啖都唔得。好啊。我話俾你聽，好近嘅地方就係呢間嘢。喺邊度？黃竹坑。係咩？有呢間地鐵站。不過唔高。講女係咪好開心啊？係，睇下先。好虛偽啊！黃竹坑都有啊，去黃竹坑飲啊！我哋好似冇咁平啊嘛。冇咁平，咁梗係日本平啲好。佢幾濃郁又滑。哇！你睇下同頭先完全唔同，頭先勁陰天啊，又黑掹掹，又落雨啦。係啊，我都話唔落雨啊。做咩？行得行下條路咯，冇咁多人啊嘛。去買 Miffy， 哇，超級好天。係啊，陣間俾錢嗰刻再 check 清楚問佢係咪黑色，睇住啊，小心啊。係啦，豉油碟。係啊，啊好得意哦！途中止まりますのが下郡、春日原です。大橋、役員です。福岡天神行き普通電車ご利用のお客様。OK， 我慢慢行出去轉車嚟。
轉綠色線，黑嘅就好啲啊！綠色線。你咪港女，真係見靚次。哇，不得了！1、2、3，耶！其實都幾方便，駁多層行過嚟。食飯。想搭地鐵定巴士啊？冇所謂㗎。地鐵巴士。巴士直。小心啊 ！OK， 好揾路先 ，Ritz-Carlton 喺呢度啦。跟住之後就係呢個 Garden City， 我哋食嘅鐵板燒就呢度。2H， 等上一層。好靚呢度，係好準時。見到啦，就係呢間咯。我哋個客介紹。係喎。はい、水いきます。はい、ありがとう。
フーズでございます。前出嚟先。黒いちじ。好啦，最後一日啦，耶！サーロイン400。はい、お皿いただくの出してください。ジンジャーお願いします。はいよ。ライトケイ。はい、どうぞ。唔使咁緊張喎，明明人哋個肉好嫩，你睇，哇，勁大嚿，肉好大隻。喂，擺落口就嘅咁撓嘅呢個人。はい、行くわ。これは言葉足らずだけど。個飯好食啊嘛，好飽。跟住就好眼瞓啦。係啊，佢又知嘅。我哋記得咪入肉劑浸肉喎。好啦，我食飯先。喂，有雪糕食㗎嘛？係雪糕嚟嘅。點樣講咧？講到影得相先。喂，食飽。飲翻咩？食飽飲足。 OK， 食飽飲醉，羅餐係幾好食嘅，跟住有啲牛腩都 OK，但係太急真係。係，好啲咁就係最後一個晚餐，聽日翻香港。好，咁我哋早唞，拜拜。耶！